我係冇辦法相信，可能即係前一晚仲講緊早唞嘅時候，咁第二日咁話火警咁樣，咁就走咗咁樣咯。你唔想去承認。所以嗰陣時我記得係叫佢總之要係咯，叫佢唔使驚，我哋爸爸媽媽嚟接你翻屋企，留翻喺我哋身邊咁樣。因為嗰陣時覺得會唔會好驚啊？走火警，佢會唔會發生唔知發生咩事啊？會唔會最尾走嘅時候，可能有咩都睇唔到，喺度揾阿爸阿媽啊，咁所以先同佢講呢番説話。就係有好多嘢大家都冇做好，大家都去疏忽，大家都唔會認真去睇清楚做好嘅時候，所以先一環扣一環地衍生成災難出嚟嘅。我希望相關嘅部門就一定要俾翻個公道大家，公道唔係咁樣都唔奢求要一個真相。係啦，真相都我覺得係我都唔敢諗㗎啦，香港，但係要一個公道咯。咁多條人命一定唔止161條命啦，要佢哋即係都相對地叫做死得瞑目咯。